企好似人咁企咗喺度㗎。啊，傻㗎，傻㗎，傻㗎。哇哇哇哇！呢個傻貓，傻貓，大家直影佢先。傻貓，睇下有幾細隻嚟睇下啦。我隻手掌咁大，你睇下佢有幾大隻啦。嚇，遮咗佢個頭啦。啊，佢又冚親個頭啦，幾傻？係咁嘢同我玩。夠未啊？我摸唔到佢個頭啊，要我摸唔到佢個頭啊！哎呀，佢自己懟埋，哇！有擒啦，有擒啦，好似個人咁咧，用兩隻腳企嘅係咯啫。呢隻得意啊，豬！我要呢隻。要呢隻啦，我要白色啦。都要。要晒兩隻？係，要晒5隻。嗰度仲有3隻，嗰度仲有，你睇下啦。你影下佢，你又上嚟啦，影下佢哋啦。隻白色唔過嚟。黐住你對。哇！好啊！呢隻最好玩啊！佢摸下佢阿媽。佢阿媽唔理佢，佢阿媽俾佢玩夠啦。你睇下隻白色先，等我影下隻白色先。佢自己捉住自己隻腳，你睇佢自己捉住自己隻腳。你睇唔睇到佢舉動啊？佢唔記得咗係自己。佢話：咦，咩嚟㗎？捉住，係咪？